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上集就講到我哋玩完 Eye of Sky 啦，未睇嘅記得去睇翻先。我哋而家一早就出發去一個 NC500都幾出名嘅景點，佢就係哈利波特火車橋啦。哈利波特火車橋嗰個地方就叫做 Glenfinnan Viaduct， 由 Skywalker Hostel 出發係要揸3個鐘頭車嘅。我哋當日7點就離開 hostel 啦，同埋記得去咗廁所先離開啊，因為沿途都唔係有好多廁所。如果要去呢個景點嘅話，記得要最少提早1個鐘到停車場，因為佢哋個停車場會好爆嘅。雖然佢哋有好多位啦，但因為呢個景點真係太熱門啦，提早到係可以保障到自己多啲。呢個停車場係5磅可以泊全日嘅，如果睇火車嘅話，最少都會喺度留2個鐘噶啦，所以都係合理價錢。去到嘅時候，因為未夠鐘啦，所以就行下間鋪頭先。一入到去有勁多哈利波特嘅商品，例如鎖匙扣、杯、衫、糖、法杖、文具等等。除此之外，仲會有呢個地方嘅手信，都係一啲鎖匙扣、磁貼等等。仲會有高地牛同埋尼斯湖水怪嘅公仔添。間商鋪隔籬就係嗰個 View Point， 由地下行到上去只係需要5分鐘嘅啫。呢條係一條唔算太難行嘅山徑，慢慢上山就可以到達觀景台。雖然路程唔長，但一路都可以欣賞到高地山谷同森林景色。去到觀景台之後，視野會突然開揚，四周被群山包圍，遠處仲可以望到 Loch Shiel。天氣好嘅時候，景色更加壯觀，好有蘇格蘭高地嗰種遼闊同寧靜嘅感覺。建議大家預留少少時間，唔好淨係影完相就走，不妨坐低欣賞一下四周景色，感受高地嘅寧靜氣氛。如果遇到日出或者日落，成個山谷更加會染上一層金黃色，絕對係一個值得慢慢享受而唔係匆匆打卡嘅地方。介紹完之後就講返正題，而家遠處望到嗰條橋就係架蒸汽火車會經過嘅地方。咁呢度係其中一邊可以欣賞到蒸汽火車嘅觀景台，但呢個位嘅距離會比較遠啲。如果想要影到近距離嘅蒸汽火車，就要去對面山遠啲嗰邊去睇啦。所以我哋而家就會兵分兩路，用2個唔同角度去呈現火車經過一刻嘅畫面。由 Glenfinnan Viaduct Viewpoint 行去 Glenfinnan Viaduct Viewpoint West 係要20分鐘嘅。我哋當日淨係得2班火車，一班就係10點45分，第2班就係3點20分，所以一錯過咗就要等好耐噶啦。基本上係得一條路嘅啫，跟住人群行就點都唔會錯，大概行15分鐘就會去到橋底噶啦。呢條橋就叫 Glenfinnan Viaduct， 興建於1901年，全長約380米，由21個石拱橋組成，橫跨成個山谷，係西高地鐵路其中一項最具代表性嘅工程。當年更加係英國最早期大規模採用混凝土建造嘅鐵路橋之一，至今已經有超過120年歷史。西邊呢一邊有啲唔同，佢係喺個山坡上邊嘅，同埋會有啲濕滑嘅泥土，所以要注意安全。咁我揾到個靚位嘅時候就係10點15分啦，即係大概架火車嚟之前半個鐘度。我都呼籲大家可以早少少到，因為西邊真係唔算好多可以企到嘅位嘅啫。經過呢度嗰架蒸汽火車就叫做 Jacobite Steam Train， 佢被譽為全球最靚嘅鐵路旅程之一。路線來回 Fort Williams 同 Marlek， 全長約84英里，單程大約2個鐘。沿途會穿越蘇格蘭高地，經過湖泊、山谷、海岸線同多個小村莊，景色4季都各有特色。火車保留咗傳統蒸汽火車嘅外觀同車廂設計，坐上去就好似穿越返幾百年前一樣。睇完西邊嘅角度之後，即刻去睇返近停車場嗰邊嘅 View Point 角度啦。咁我就覺得兩邊嘅角度都各有好處嘅。首先講咗呢一邊先啦。雖然呢一邊就遠啲，睇到架火車都細架啲，但係佢睇到架火車嘅時間就耐啲。因為架火車係一直延伸到去山嘅另一邊，但呢邊都可以 keep 住睇到嘅，可以睇到嘅角度係大好多。而西邊嗰一邊嘅好處就係架火車會近啲，所以睇落會大架好多。但缺點就係要行20分鐘先去到嗰個位，同埋啲地有機會係爛地。所以我哋就拍晒兩邊唔同角度嘅片，可以俾大家衡量下自己應該去邊一度睇啦。咁喺西邊行返轉頭嘅時候，就可以睇下條橋底啦。頭先都有講過呢條橋係有超過120年嘅歷史，所以喺條橋底就會見到呢塊100周年紀念牌。咁喺行返轉頭之際，就俾我見到有第2架火車行頭先嗰條橋喎。
個感覺好神奇。頭先見到蒸汽火車，而家又見到現代火車，好似即刻穿越時空咁。睇完蒸汽火車之後就離開，出發去咗 Fort William。由 Glenfinnan Fardolt Car Park 揸車過去，只係需要25分鐘嘅啫。咁我哋去 Fort William 都係去食下嘢嘅啫，千祈唔好學我哋喺度瞓一晚，因為呢個城市冇乜嘢做嘅。俾我重新決定一次，我會直接落埋去 Glasgow。咁我哋就繼續我哋嘅中餐，價錢就相對上平過 Isle of Skye，而且仲有得食翻小菜，對我哋啲病人嚟講係非常舒服嘅。食完之後就行下個市中心啦，比較有特色嘅就係呢個教堂啦。咁佢就係 St Andrew's Church 啦，不過佢都唔係重點。成個城市嘅重點應該係頭先嗰架蒸汽火車。雖然我知道佢而家已經去咗 Marlik，但都想搏下睇下會唔會有架後備火車，所以就行咗過去火車站嗰邊睇下啦。咁就好近嘅啫，由教堂行過去只係需要4分鐘。咁去到就見唔到蒸汽火車，但係就見到一架舊式嘅火車，都幾有特色嘅。住宿就唔特別介紹，因為真係冇乜特別。瞓醒第二朝就去咗呢度食早餐。呢間餐廳就叫 Highland Cinema， 去嘅原因係因為佢開得早，朝頭早8點就開門啦。呢個就係佢嘅 menu 啦，款式就唔算好多嘅，但叫做有得食下啦。咁我哋就嗌咗 Teapot for Two， 就價值4磅嘅，個茶壺同茶杯都幾靚噶。我就嗌咗個 Highland Sourdough Toast served with MOWI smoked salmon and avocado with rocket， 價值12磅。咁佢就嗌咗個 Breakfast Pancake， 價值8磅。首先講咗個茶先，佢都係飲普通茶包嘅啫，但係啲茶具用嚟打卡係幾靚嘅。個 pancake 就幾正常嘅，個 yogurt 係好夾個 pancake， 只係有啲妹係幾酸咁。而我個麵包係幾好食嘅，雖然佢係細份，但食得出啲牛油果係新鮮嘅。所以一早想揾嘢食嘅可以嚟呢度睇睇啱唔啱啦。食完呢一餐就代表我哋嘅 NC500之旅已經正式完結啦。好多謝有睇晒咁多集嘅每一位啦，亦都希望我哋嘅片係可以幫大家去了解多咗 NC500。但係我哋嘅蘇格蘭之旅係未完結嘅，想知我哋做咗啲乜就記住留意下一集啦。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